有好大壓力，瞓唔到啦。譬如話我弟弟突然間電話打嚟有咩事啦，咁我就甚至食嘢都冇胃口啦。咁有時要諗起啲嘢咧，我有一個習慣就係喺床嗰度咧擺咗本簿，擺啲筆嘅。一諗起我聽日要做啲咩，要同醫生講啲乜嘢咧，咁我都即刻寫低嘅。我照顧先生同個仔咧就好大壓力嘅，因為咧起居飲食啦，阿仔咧就有思覺失調，先生有抑鬱啦，佢哋兩個坐埋一齊傾偈，初初就係好和睦嘅，但係傾下咧，阿仔就好容易好激動嘅，所以咁咧自己成日都好似提心吊膽要分開佢哋咁樣嘅。照顧者照顧家人唔容易，一星期24/7嘅照顧工作會令照顧者身心俱疲。承蒙嘉里集團國事基金會贊助，關照你心理支援計劃喺2024至25年度成功支援咗超過200名服務使用者。係，我哋見到咧喺個服務成效係相當令人鼓舞嘅。我哋見到參加咗嘅照顧者啦，佢哋無論喺個情緒嘅管理啦、壓力嘅管理啦，同埋自我嘅效能上邊咧，都有好大嘅改善。其實咧，而家喺照顧者嘅支援上邊咧，我哋係需要好思考咧好多方面嘅照顧。除咗以往咧年紀比較大啲嘅照顧者，我哋需要去思考咧，除咗情緒，佢個身體嘅狀況啦，又或者啲長期照顧嘅一啲嘅安排啦。其實而家我哋去服務年輕嘅照顧者咧，我哋要關注咧就係佢哋嘅財務狀況啦，佢哋能唔能夠兼顧工作嘅壓力啦，佢哋點樣同佢哋嘅親人啊，甚至佢哋嘅伴侶相處啦，甚至有啲係兒女嘅時候，又點樣去幫助兒女咧去適應、去照顧年長嘅爸爸媽媽。我嗰時唔識 say no 嘅，咁就總之有人叫我就幫手，永遠都唔會托手踭嘅。咁而家咧就輔導咗我之後咧，我就識得話去排先後啦，次序邊啲緊要嘅，咁我就幫手先。邊啲唔緊要嘅壓後，甚至有啲咧，我覺得你哋都唔係好值得幫喎，我就直情推啦。咁呢樣係我最得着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唔會擺支筆擺嗰個喺床，即係令我可以瞓啦。唔記得就算啦咁樣。真係我自己真係都想揾人幫下我，同埋同我傾下，因為呢啲家醜不醜愛錢，我以前真係唔敢同人哋講㗎。所以嚟到呢度揾到吳姑娘咧，同我傾啊，講嘢，同佢分享，佢教我點樣同阿仔相處啊，咁我自己就輕鬆啲咯，好啲咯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開朗咗，同埋開心咗，即係冇咁多壓力，自己瞓覺好咗，連啲藥我都減少咗，食少咗咯。香港理工大學曾為關照你心理支援計劃進行評估，結果顯示透過該計劃，照顧者嘅抑鬱、焦慮情緒同壓力顯著減少，自我效能感明顯改變。計劃取得正面成果，為延續成效，推出關照你心理支援計劃 2.0， 向基層照顧者提供最少6節嘅心理支援服務，以改善精神健康。各位照顧者，我哋好欣賞你嘅無私嘅奉獻同埋努力。但係唔好忘記喺照顧家人嘅同時，亦都要照顧自己嘅需要。如果你哋喺照顧上邊遇到啲壓力或者情緒嘅困擾，唔好忘記俾個電話我哋啊！我哋呢個計劃就係為你而去設立嘅。我哋嘅同事好樂意成為你嘅支援，你並唔會覺得孤單，因為我哋隨時準備去接聽你嘅電話㗎。